哋嚟到第3日嘅朝頭早，我哋今日去邊啊？我哋今日去個島嘅東面，嗰個咩日出成山峰啊，咩知地咩河啊，咁而家就去嗰個月咩丁咩里嗰個灘咯。好啊，咁我哋就準備出發。Hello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已經揸咗個零鐘頭車，就嚟到呢個月丁里啊，唔知食咩，陣間帶大家入去睇，但係先睇睇個海先。哇！好大風啊！好靚嘅海，個海好藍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今日領隊帶我哋食咩先。得，好正。好，試食下先。哇，試食。今日嚟到呢一個咩地方？月丁里啊！月丁里。教你點樣食。哦，一啖飯。Yes。哦。哦。哦。Wasabi little spicy。我冇嘅。Or mix。哦，mix。因為你哋係豬，佢係魚。餃。餃。哇！有飯焦喎。好熱啊！好熱，咁你食屎攤大嚿喎。呢個唔使。我都未食。擺喺度啦。佢將佢有飯焦喎。係咯。佢小飯㗎喎，已經叫佢。小飯。喂，頭先叫佢小飯㗎。嗱。豬肉。喂，你撈到咁密。好，跟住做先。見到拍嘢咧，就會用心啲講解俾你聽，我都話啦。哇！可以啊，放啲飯。食一細先。香油飯。喂。夠啊，呢個。有啲新嘢喎。share 啊，thank you，可以 share。係。我呢個老婆擺晒呢度，阿姨。佢都係話我要 mix。你都要 mix 啊？mix。哦 ，OK。mix。share。share。邊拍我 mix？阿博呢個好食喎。係唔使我自己。哦，thank you。佢幫你好似 mix。決賽咁啊。share，哇！有豬肉，啲飯都好黏喎。佢個飯喺下面有飯焦嘅。係咯。試啖先。好熱啊！呢個，小心啊！哦，好熱啊！好熱啊！你都話熱啊！佢呢個煲真係全熱㗎。哇！食屎單啦！飲啖湯先。啊！啲芝士都醬子涼粉啦。咩飯啊？醬子，木字加個大笨象嘅醬。有啲咁醬啊！你成日掛住食先得㗎，我哋拍旅遊節目㗎嘛。啲芝士島。呢個啊？醬子涼粉。好味啊！好似香港嗰啲涼粉咁嘅咋。影下呢個幾大風先，哇！你睇吹到佢，吹到我導遊，烈風咁啊！踢落風神腿嚟睇下。Hello， 嗱，我哋嚟到呢個倫敦貝 Bagel 博物館啦。咁啊，條路頭先唔擺得車，所以我哋就泊咗入嚟呢個停車場。哇！呢個就係倫敦 Bagel Museum。我哋睇下咩環境啊，令佢要攞福騰船食喎，要排隊入去啊？唔係排隊登記。咩嚟㗎呢個？攞飛啊！哦。即係我就落地啊！
10分鐘內店就會取消電子郵件，淨係可以內用同外帶。OK。你 scan the code。哦，scan the code。又見到你喎，咁啱嘅。今日幾好天喎，喺度做咩啊，黃女士？喺度睇下食個冬甩啊，排隊。飲杯貝果嚟喎，寫住。杯果咪就係冬甩咯。貝果係同冬。係咩？貝果同冬甩同一樣嘢嚟㗎嘛？我哋入咗嚟呢間喺 Bagel 隔離嘅眼鏡鋪。有咩分別啊？黃女士喺度搞咩？聽唔聽？我哋而家終於排除萬難入到去呢個包包鋪啊！呢個咩貝果啊！睇下呢個老細先，都有，好似好靚咁喎。哦，要快嘅。佢買完之後然後入。聽得明，跟住落樓下啊！買咗先，食邊個啊？有咩推介？啱啱我食呢個咯，呢個係香葱芝士。係喎，我想食有個 ham 嗰啲咯。唔使一人食一個。係想食呢個呢啲啊？呢個1、2。好似好靚咁喎呢個。好啊。呢個蘿蔔絲都好食喎。想食啲有餡嗰啲咯。我隻夾先，你得。好啊好啊。犀。爆咗好香咁喎！我有 ham 嗰個啊，係啊，有 ham 嗰個，嗰個葱都想食。我哋唔講食3個夠啦，夠啦。柳暗花明。佢都要睇你個 number， 你個 number 又要睇啊！又要睇啦。好，我哋落到嚟地府呢度坐低啦。好衝喎你呢個。見到阿導遊。點啊？頭先食嗰嚿好唔好食啊？呢嚿啊，你食啊？你食啊？杯咖啡。啊！呢嚿冇葱，我想要喎。我試過第2嚿有好葱嘅。邊嚿啊？呢嚿啊？呢嚿啊？我抄先。睇你同佢食。呢個咩點稱呼啊？佢個餡啊？蜜糖芝士。蜜糖邊喎？呢個全嚿芝士加包皮。試下先。我要呢嚿啊！試下先。嗯。你食呢度咪得咯？有咩分別啫？有幾大嚿咧？都係一個包咯，就冇平時喺 Bagel 咁慢咯。哇！好衝啊！點啊？呢嚿我唔食葱，你唔食唔晒。食葱。點啊？葱。我中意食呢嚿啦，係嘛？肯定啦。有咩感想啊？今晚俾啲感想嚟啊！得閒食緊嘢啊！哇！好鹹喎。唔得㗎，你拍旅遊節目搞，下次唔帶你嚟㗎。鹹鹽啊！唔係一般嘅 creamy，好 creamy，嗰啲忌廉多得滯。好大嚿油啊！呢個芝士嚟㗎嘛？幾多錢一個啊？呢啲包？冇睇價錢。嚇！
嚟食嘢唔睇價錢，我睇都唔興睇價錢。係了解下先得㗎。了解下啫，俾啲資訊人哋啊嘛。4萬幾蚊咯呢度，即係減3個零200幾蚊咯。 200幾蚊一個包。3個包，3杯嘢飲。哦，咁都 OK。200幾蚊食一個包啫。望住個海景，喺出邊咯。唔知係咪俾你坐嘅咧？係咩？我哋完全冇望過海景喎。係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度係有個海景，但係好大風喎出邊，我哋都係唔好去，帶住啲老人家。你自己試啊！嗱，呢個俾你。啊！呢個試得好靚。我試下先。哦，嗱呢個啲 ham 同埋呢個應該係嗱，我睇呢個細嚿。牛油啊，我估係嘛？嗱，呢個包皮啊，硬啲啊。即係似邊個？係啊，似邊個啊？嗱，可能啲麻甩佬唔係好識食包香就，係一個好食嘅西餐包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呢個咩話？食咩啊，導遊？海膽唔係煎餅咩？哦，我先同觀眾介紹咗係煎餅喎。好，就係呢間啦，好似唔似開門咁咩？有人喎。喺邊度入啊？呢度咯，就係你嗰個啦。哇，好細間㗎！呢間嘢唔知食咩嘅咧？海膽煎餅。海膽煎餅。阿拉燒。喂，阿咁樣，阿生，哇，邊個嚟㗎？入邊。冇靚女。開始哦，個盤啊。咔吱咔吱。係咪佢？問呢個係咪佢？係喎。係咩？係嘛？好靚喎，冇化妝喎。冇靚喎。好多明星嚟㗎呢度。係喎。唔係佢嚟㗎，佢個女嚟㗎。你睇呢張。呢個啊。呢個三代同堂。哦。好靚啊！係佢。係佢啊！大家，唔係驚肚痛。我哋啱啱食完 bagel，大概30分鐘左右都唔夠，而家又嚟食呢個海咩話？呢個煎餅咯。蛋飯。一定要試下。等我試下，係你先。好，食呢個嗱一片海膽喺上面嘅飯。好濃味，真係幾好食。而家試下呢個撈麵啦，試下。係一個凍麵嚟嘅，我個麵質有啲似嗰啲一包包撈撈嗰啲撈撈，凍凍地。好，而家我試最後呢個，即係呢個湯麵啦。清得嚟有啲海帶味。我哋頭先訪問咗呢個店主咧，佢話呢張咁靚嘅相咧係佢35歲嘅時候影，佢而家就係佢話7年前影喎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自己嚟睇下同真人嘅分別啦。就係呢個。呢個都唔係真人。你而家影佢真人。我費事啦，咁冇禮貌。好，搖身一變，我哋揸咗半個鐘頭車就去咗呢個日出咩啊？成山日出峰係啦。哦，呢個就係嗰個山峰啦。哦，大家行山啊！帶好行山裝備未啊？
好，我哋而家出發。喂，你俾個出發姿勢嚟睇下。喂，開心啲啊！出發！出發！係啊。影緊係喎，影緊喎。嗱，呢個就係右邊嗰條路啦。我哋就唔去啦。如果你上去咧，就會去係啊呢個山。咁我哋係老人家團嚟噶嘛，係咪？老人家係咪唔想去啊1萬蚊啊，騎馬。唔係揮手啊，你係咪唔想去啦？哦。有騎馬喎。係咪應該咁啊？有咩？有得騎馬。哦，呢個就係個瞭望台啦。完啦。呢度就係嗰個成山峰啦。好，我哋揸咗由呢個成山日出峰揸10零分鐘，又去咗呢個攝地可知啊，應該又係睇下海。努力啲啊！消耗係咯，你唔消耗啲體力，陣間又話又食嘢咁噶啦。出發到天頻過嚟啊！係啊！1、2、3，耷低個頭，望見歡呼。係啊！去！呢張凳好嘢嚟喎！嚟，埋位。都得。你影張先啦。啲人過嚟先。單睇一張相都唔知自己去邊度影邊個。你要嗱，你一齊啊！背對背啊！你左腳定右腳啊？想影到嗰啲人。好，準備，1、2、3。好，我哋上嚟行咗個圈，我諗逗留咗10分鐘、5分鐘都冇啊！點啊？大家有咩感想啊？呢個攝地可知，會唔會推薦親友嚟啊？係有風，好大風。好，我哋訪問下最少出聲嘅霍太。霍太，你對呢度有咩感想啊？我覺得好凍啊！係咪快撚啲翻車走食煙算啦？係啊！但係你唔玩下呢啲活動，齋食嘢，你哋又頂唔住喎，食得太密喎。咁我哋都要安排下啲西北風俾你食咯。點啊？你覺得呢個地方會唔會推薦俾親友啊？呢個地方其實我都唔知你呢度做乜嘢㗎。咁我見到好多海啦。係。有啲園係咁樣。有冇海景疲勞啊？都冇嘅，呢度都好靚嘅。而係真係唔知呢度係嚟做咩。嗰邊講緊啲屋喎。唔係酒店嚟啊？呢邊。哇，都幾靚。你睇有耶穌光。今日我哋嚟到西龜埔嘅每日偶來市場啊！買啲咩物品咁樣。我哋領隊頭先唔知係咪食過海膽，所以就風癩啊！出風癩。風癩嚟㗎。水啦，係啊！頭先呢度有一幅㗎。呢度都有啊。哎呀！好，今日呢個市場，我覺得同上次咧，驟眼望落去咧，有少少似嘅。介紹下。我都唔氣台㗎喎，呢啲市場我都係到此一遊啫嘛，跟住大隊喎。你覺得同上次有冇分別啊？哦，呢度好行好多，好行啊！啲係咪上次嗰個似街市啲啊？係啊，冇錯啦。哇！呢個好多人排隊。呢度條路啊闊啲咯，同埋好似啊光鮮少少咯。
豬肉乾啊！豬肉乾啊！排水咁嘅。呢度我覺得條路闊啲咯，哎呀，呢度咪平啲啊？係嘛？係啊，呢度平啲啊。平少少啊，呢度。仲話早買早享受啲。平10蚊。今日嗰個1萬啊嘛。This is spicy. Okay, 9,000 won. Eat here, take away. Take away. Okay. 哇！哇！哇！ Wow, unbelievable. 你咩唔影相咧？拍緊片啊！ Getting him chimney, chimney. 지금 오시면 됩니다. 이거. 個喉嚨痛啊！哇！你哋翻好咗有幾耐啊？好勁喎！哇！ 맹들이 김치말이는 주문들기가 다 빠졌습니다. 지금 오케이. 지금 오시면 됩니다. 好大聲，好吸力啊！我喺隔佢4尺都 feel 到個熱力啊，同埋個聲音。咩驅使你買呢個啊？冇啊，試下啫嘛，樣樣都係試下啊嘛。咁我又一嚿啊嘛。食啊！你先食啊！你食啦，你食先啦。燒得咁旺盛，知唔知啦？黑洞天池豬肉啊！幾好。咩嚟㗎啫？好濃嘅酸甜味，跟住咧，有啲肉。燒咗咁耐火有咩幫助啊？冇幫助嘅。滑滑地。哦。呢度睇咗幾間，好似個個都興玩火咁喎，有好多嘢食喎。係點樣啊？喂，最愛豬手個位，買一盒翻屋企啦你。又買一盒。佢話今晚翻去食飯啊嘛，呢個。哇！我哋嚟到呢個又想食炸雞，咁啊買咗呢間1980幾，咁啊老闆就幫我哋好似啲韓劇咁咧，佢即席攞咗盒雞出嚟，然之後咧就用咗好似啲炸粉啦，就撈緊啦，咁佢就10分鐘就可以煮好噶啦，就2萬蚊一隻雞，即係100蚊港幣度咯。好，哇！你買咗啲咩啊？蒜香炸雞喎。係點樣樣㗎？個老闆喺街市買㗎，整粒咬下先。成隻。哇！哇，好乾身喎！哇，哇！哇，聲得唔得啊？呢度比較大很多，但係而家幾好食嘅。我翻去再食一牙先。好。